我係 Billy。今集我哋會完成埋我哋嗰個啤酒乒乓 Beer Pong 嘅遊戲嘅。如果大家都喜歡睇呢一類嘅 VR 嘅遊戲創作教學，請你支持我嘅頻道，訂閱、按讚、留言、分享，同埋撳下個鐘仔，下次出片就會預埋你啦。好，我哋上次講到呢，我哋 set up 咗成個 game 嗰啲酒杯啦，亦都將啲聲效擺咗喺啲 level 嗰度啦。然後呢，我哋將一啲遊戲玩緊嘅時候要發生嘅物件呢，擺咗喺呢個 game playing 嘅 parent object 啦。等我哋可以好容易咁樣利用啲 script 去着或者熄呢一紮玩緊遊戲嘅 object 嘅。咁同樣道理呢，我哋今次呢就會 set up 翻嗰啲 game over 嘅 object 咯。呢度有個叫 game over， 咁依家係熄咗嘅。咁等我着翻佢先。首先我熄咗個 game playing 先，熄咗喺呢度。然後我就着翻個 game over 喺呢一度着翻佢啦。咁你見到呢個 game over 呢，其實係得三樣嘢啫，就呢三粒掣，一粒呢就叫 try again 啦，一粒叫做 new game， 一粒就叫做 quit 咁樣。咁呢個 game over 呢，裏邊呢就有三個大嘅 parent object 咧，一個叫 quit button 啦，即係呢粒掣啦。另外一個就叫 new game button， 就係呢粒掣。第三個呢就係 continue button 啦。咁佢哋呢其實都係喺個 big red button 嗰度抄落嚟嘅。咁你如果要抄呢，只需要撳 Ctrl D 啦，將佢整出嚟嗰個 big red button 抄落嚟，佢就會變咗呢一個。跟住你將個名改咗做譬如 quit 咁樣，咁就得噶啦。咁我依家就整咗個 quit 1嘅 button 啦，就係呢個啦。咁你就重複咧將佢哋抄落嚟啦。咁我依家鋸翻佢先。抄完落嚟之後咧，我哋就要改佢個位置啦。咁可以撳住呢度嚟改啦。等佢哋分別響個台嘅三個位置啦，左、中、右啦。然後咧，每一粒 button 咧，我哋都要去做一樣嘢喎。咁點樣做咧？我哋譬如個 quit button， 我哋要佢離開嘅。咁我哋又開咗佢啦。然後咧，撳呢個 button，quit button 裏邊有一個 button 嘅子物件嘅，撳呢個 button。然後喺右手邊咧，我哋又會見到佢有一個 script 叫做 Interactable Unity Event Wrapper 呢一個 script。裏邊咧有一個 when select， 即係當我哋撳咗佢嘅時候會產生啲咩嘅。咁我哋呢一度咧就要加翻啲 action 俾佢啦。我哋個 action 咧其實就係我哋個 script 啦，就係個 score manager。咁我哋喺左手邊揀咗個 score manager 先，撳實佢。我而家撳翻粒掣先，撳翻個 button 先，然後撳實個 score manager， 將佢搬過嚟呢個空格嗰度，搬嚟呢個空格度。係啦，咁你就見到佢一撳落去咧，佢變翻指翻做 score manager 㗎啦呢度。咁然後咧，我哋叫個 score manager 做乜咧？我就撳呢個 no function 呢度，撳 score manager， 跟住我哋就叫佢做 quit 啦，因為呢個掣係 quit 㗎嘛，我哋撳 quit。咁呢個掣咧，俾你撳咗之後，佢就會執行呢個 quit 嘅動作。同樣道理咧，我哋就開另外一粒掣啦，就係嗰個叫做 new game button 呢個掣。我哋又撳 new game button 裏邊嗰個 button。然後咧又係揾到一個 Interactable Unity Event Wrapper 呢度啦，又揾到呢個 when select。咁我哋又將嗰個 Score Manager 撳實佢，跟住搬入去呢度啦。好，跟住搬完之後，我哋又將個 Score Manager 個 function 咧 set 做 New Game 啦，因為要同粒掣一樣嘛，個掣叫 New Game， 我哋就 set 做 New Game。好，跟住第三粒掣最後一粒啦，就係我哋個 Continue Button。你係撳翻 button 啦，呢度又係揾翻呢個 script 啦，又揾翻 select 啦，然後我哋又將嗰個 score manager 又搬過嚟啦，放手。今次呢粒掣咧就叫做 continue button， 咁我哋揾翻 continue 啦。好，咁我哋已經 set 晒三粒掣啦。咁 set 完呢三粒掣咧，我哋就要記得熄翻嗰個 game over， 因為呢個 game over 一開始遊戲嘅時候係唔會着嘅，係玩到你個 level 完咗，個 game 完咗佢先會利用個 script 去着佢嘅。game playing 呢度咧，我哋又要着翻佢咯，因為一開始遊戲個 game playing
係着嘅，裏邊嗰啲 Big Red Button 啊、乒乓波啊呢個咧都係要着嘅，如果唔係玩唔到遊戲嘅。跟住最後咧，我哋就要開翻個 Score Manager 啦。個 Score Manager 咧係我特登為呢一個 game 而寫嘅 script， 但係我改到佢咧可以應用喺其他 game 嗰度嘅。咁個 Score Manager 其實係擺喺一個 empty 嘅 object 叫做 Score Manager， 同個 script 名一樣嘅。然後喺裏邊咧我就將個 Score Manager 咁搬入去裏邊嘅，等佢變咗做一個 component 咁嘅一個 script 嘅 component。咁我已經做咗就唔好再做啦。當你搬佢入裏邊咧，佢會自動加咗個叫 audio source 個喇叭落去嘅。然後個 play on awake 咧，你由得佢着啦，因為佢係會根據個 script 去播唔同嘅聲效嘅。你見到呢度 audio clip 咧係冇 fix 死一個聲效嘅，到時個遊戲去到邊個過程，佢就會播個聲效。譬如佢贏咗，又會播贏嘅聲效；輸咗，就播輸嘅聲效咁樣。然後咧，我哋走翻去個 script 本身啦。個 script 本身有好多 parameter 要擺落去嘅喎，有啲就要，有啲就唔擺都得嘅。咁我哋每一個都 go through 佢啦。第一個咧就係 level text， 即係話我哋玩緊 level 幾咧，就係嗰個 level text 啦。咁我哋揾翻呢一個 scoreboard 裏邊嗰個 level 啦，其實佢就係個 level text 嚟嘅。咁我哋就撳實佢，將呢個 level 搬過嚟 score manager 呢度。咁你見到咧，佢已經變咗做 level text mesh pro 呢度啦。因為呢個 level 裏邊咧係有個 text mesh pro 嘅，呢個佢本身已經寫咗做 level 1嘅。到遊戲玩緊嘅時候，我哋會dynamically 咁樣去 update 呢個字，變做 level 2啊、level 3啊咁樣，一路玩唔同關數會變翻嗰個 level。呢個就係 level 啦。咁跟住我哋繼續第二個 text 嘅字咧，我哋要 set 咧就係 unlock level。咁我哋係咁樣將個 unlock level 撳實搬過去啦。呢度咧就係話，當你 unlock 咗某個 level 咧，會 show 出嚟 level 1 unlocked 咁樣去獎勵下你嘅。第三個字眼咧就係 player life 呢個啦。咁我哋將佢搬過去啦。player life 就係話你剩翻幾多個波啦？遊戲一開始會變咗做12啦，跟住慢慢扣減，每玩一個波掉咗出去咧，就會扣減變咗11，跟住去到0咧，個遊戲就完㗎啦。第四個咧，我哋就將個 score 嗰個搬過嚟呢度，我就會計分咧，即係呢一個分數咧，呢個100呢個分數就係個 script 會計出嚟嘅。跟住咧，我哋就有個叫 high score text， 撳實個 high score 搬落去啦。呢個就係我哋計最高紀錄會 show 出嚟，呢一個最高紀錄。我哋揾翻 game over 裏邊嗰啲掣啊。咁呢度咧有個叫 continue text 嘅，撳一撳佢。呢個咧就係話，究竟你玩完咗個遊戲，你係屬於 break 咗去 next level 啊，定係話你要 retry， 你 break 唔到去 next level， 你要繼續玩翻同一個 level。我哋就會根據你遊戲嘅情況咧，寫落去係 retry 啊，定係 next level 咁嘅。所以呢個就係 continue text 啦。好，我哋撳實個 game over 裏邊個 continue text， 搬佢落去呢度啦。continue text，OK。咁你撳一撳佢就知道佢係 set 咗做 continue text。跟住下一個就 timer text 啦，即係個鐘啦，將個 timer object 搬過嚟呢度啦 ，timer text。跟住有一個叫 life unit， 呢一個咧就係話俾你加一個 prefix 喺你嗰個生命值之前，譬如你話 blood level 咁樣，你可以打 blood level 咁樣。咁跟住先至會見到12咁樣嘅。呢一個就係俾我哋打個 prefix。咁由於呢個遊戲我哋已經用咗個實物嘅波嚟到代表佢啦，所以就唔需要啦。下一個咧就係 score unit， 同樣道理啦，你又可以打個 score， 話得到幾多分，跟住 show 100出嚟咁樣。但係我哋咧就為咗簡化咧，就唔將個 score 打出嚟啦，就咁用嗰個數值就算啦。咁所以呢度咧，呢個 prefix 又唔使 set 啦。跟住咧，下一個咧，我哋就係嗰個玩家有幾多血量嘅，即係我哋呢個 case 咧就係個玩家有幾多個波玩嘅，咁我哋就 set 咗做12個波啦。下一個咧就係個 level， 你最高個 level 係去到幾多啦？呢度睇到啦，我哋有 game 有 level 1至4啦，跟住我哋玩 level 5嘅，我哋玩到 level 5嘅，咁 level 5之後咧，
unlock 咗下一個 level 咧，佢就會翻返去 level 1噶啦，係咁 loop 嘅。跟住下一個咧就叫 unlock level without reload，呢一個咧就係俾一啲遊戲佢嘅過關咧就係等於刷牆嘅啫，就唔係真係重新玩過去第二關嘅，可以 unlock 下一個 level， 咁嗰啲你就要剔咗佢啦。我哋呢個遊戲咧，就算你夠分去下一個 level， 佢都要你掉晒啲波完晒佢先至會 show 個畫面，你撳掣先去下一個 level 嘅。咁呢個就唔係自動即時跳去下一個 level， 所以我哋就要熄咗佢啦。Use time 就係話你將唔將個時間擺落去個遊戲度咧，即係你計唔計時咧？如果我依家着咗咧係計時嘅，即係話咧，佢一陣間有另外一個 input 就係話每一關你有幾多分鐘、幾多秒鐘俾佢玩嘅。當嗰個時間倒數完畢咧，佢就會令到個 player 死咗噶啦，個遊戲就會完噶啦。咁呢個就係 use time。然後你 use time 之後咧，你可以選擇將嗰個用剩嘅時間我嚟計落個分度嘅喎，加埋落個分數嗰度嘅喎。譬如你入一個波咧就1分，咁你用剩嘅時間你可以計埋，用剩1秒咁你就加啲分落。咁加嘅時候咧就唔係直接1+1咁啊擺落去，佢係要成一個 ratio 嘅，因為如果你就咁幾多秒你就加幾多分咧，就可能加得太多分啦。咁咧就個比重唔係咁好啦，所以我哋依家將佢乘0.1先，10秒鐘先換得1分，用剩10秒鐘就有1分，用剩20秒鐘就有2分咁啊。好，跟住咧之後呢一啲咧就係一啲聲效啦。咁呢啲聲效就好簡單嘅啫，我哋喺呢一個 asset 裏邊嘅 audio 將對應翻嘅聲效搬翻過去。之前我哋講過啦，喺嗰個 freesound.org 或者其他網站你可以揾到啲聲效嘅。你只要將佢搬過去就得㗎啦。譬如第一個咧係叫 score sound，即係入球個波入咗去個酒杯個聲音。咁你想用邊個 sound咧？你就自己決定揀邊個聲音啦。我係好似用咗呢個叫 pass event 嘅，咁將佢擺落去啦。hurt sound 我哋就唔需要啦，因為呢個遊戲唔會 hurt 到人哋嘅。die sound 都唔需要啦。unlock level 嘅 sound 呢度有啦，搬過去啦。咁呢一個 game 咧有好多 optional 嘅 parameter， 你唔入咧個 game 都唔會死嘅，個 script 都繼續 run 嘅。你唔入咧佢就唔播嗰個聲出嚟咁解嘅啫，所以就唔使驚話空咗佢嘅。high score 又搬過去啦。勝利嘅聲音 win sound 係呢個啦，搬過去。失敗嘅聲音 loss 係呢個啦。然後 new game 開一個新遊戲，撳個掣你重新玩過個遊戲就 new game 啦，搬過去。continue 即係一係 retry 一係話 next level 啦。我哋就呢有個 next level 嘅，我哋搬過去啦。next level 搬落去就 continue 呢度。quit sound quit 嘅時候嘅聲音啦，撳實個 quit 搬過去啦。好，呢度咧啲聲音就設定完畢啦。跟住咧我哋就要將我哋嗰個 parent object game playing， 即係 hold 住所有遊戲玩緊嘅時候嗰個波啊，嗰粒掣咧就同埋啲背景聲效嗰個 parent object 我哋要搬過去啦。我哋呢度揾翻個 game playing 就係呢個啦，我哋將佢搬過嚟，等嗰個 script 可以控制佢玩緊嘅時候就 show 佢出嚟，遊戲完咗咧就熄咗佢咁。同樣道理咧就有個叫 game over 啦，呢度 game over 就係遊戲玩緊嘅時候就要熄咗佢嘅。遊戲完咗咧，佢就愛嚟 show 個 menu 俾啲掣你撳，決定下一個 level 啊定係 quit 嘅。呢個就係 game over。好，跟住咧就再嚟咧就一啲比較複雜啲嘅 setting。咁咧跟住一個 setting 咧就係 game levels， 即係話你個遊戲有幾多個 level。咁我哋頭先講過咧就有5個 level 啦，我哋呢個遊戲。咁咧其實你見到呢個係 dynamic 嘅，你可以揀10個 level 都得嘅，佢就會 show 10個 element 出嚟俾你。然後每一個 level 咧，你就可以揀啲 game object。咁個 game object 咧就會 hold 住一啲
唔同嘅物件啦，係嗰個 level 玩緊嘅時候，佢哋先會顯示出嚟嘅。如果嗰個 level 唔係玩緊咧，佢就會熄咗佢嘅。咁又可以方便你唔同 level 啦，就擺唔同嘅物件啊，或者一個 prop 啊嗰啲嘢。咁我哋暫時咧，我哋個遊戲淨係會轉個聲效啫，個背景都唔會轉嘅。如果你第日想轉個背景，你都可以將佢擺落去你個 level 嗰度嘅。係啦，我哋個 level 咧就係喺個 game playing 嗰度嘅，呢一個就係 game playing 裏邊嘅 level 啦。咁我哋陣間就會將佢搬過去啦。好，咁我哋個 level 咧就係喺呢度啦。game playing 下邊呢啲 level， 我哋就逐個搬過去啦。其實依家就係裝住個聲效嘅啫，冇乜其他嘢裝喺裏邊。咁如果你裏邊第日發展到好多嘢，你可以將佢變成一個 parent object， 裏邊又有 child object， 啲 child object 就係一個個嘅背景啊，或者物件或者聲音都得嘅。暫時我就淨係得聲音，所以就好簡單啦。即係話咧，你去到嗰個 level 咧，佢就會播嗰個 level 嘅聲音嘅。跟住咧就 unlock points 啦，即係話你要得到幾多分數，你先至會 unlock 下一個 level。咁你完咗先可以俾你跳去下一個 level 咧。又或者你個遊戲係唔會需要完成個 game 先跳 level， 係即時跳 level 嘅，咁佢都可以用嘅。跟住落嚟咧，我哋就要 configure 呢個 unlock points 啦。咁我哋 set 佢做5先，因為我哋有5個 level。咁每一個 element 就代表一個 level 啦。我哋 level 1就係話你要入到幾多個波落去個杯嗰度，你先至會可以去到下一個 level 咧。咁我哋就唔想佢太難啦，咁我哋由3開始啦，逐步加落去啦。第二關咧就入4個波先去到啦，跟住就5個波啦，6個波啦，最後一關有7個波先至會翻返去第一關咁嘅。咁啊3、4、5、6、7，咁你遲啲你可以自己改啦，令到佢難啲或者容易啲都得嘅。好，跟住下一個咧就時間啦。我哋每一關 set 幾多時間俾佢咧？我哋首先入個5先，因為有5關，咁佢就會彈5個 box 俾你入噶啦。每個 box 你要入一個秒數喎，入幾多秒啊？咁我諗住咧第一關就俾多啲時間佢啦，就3分鐘就係60秒乘3就係180秒啊。第二關咧就想佢可能少啲啦。160一路咁減落去啦，每次減20咁啦，可能140、120，最後一關就100咁樣，都係120啦，都幾難嘅最後嗰關。OK， 呢個就係個時間啦。跟住咧就係 unlock events， 即係話點樣過關嘅時候，我哋要做啲咩動作去個 game 嗰度咧，等佢可以開個關出嚟咧。我哋輸入5先，因為有5關。咁你見到有5個 box， 而每一個 box 咧唔係得一個 box 喎，你仲可以加嘅。即係話每一關你要 unlock 咧，你可以加無數咁多個 action 嘅。咁我哋睇下第一關先。第一關我哋 unlock 咗會發生啲咩事咧？因為第一關咧就係呢一啲咧都唔會喐嘅，啲杯啊同埋嗰個後邊嗰個 swipe board 都唔會喐嘅。咁我哋去到第二關，我哋想呢一紮杯會喐嘅，我哋想去左右喐嘅，咁樣喐法嘅。好啦，咁我哋咧就喺呢一個 classes level 1至4咧，我哋就要首先整咗啲嘢先。我哋整咗一樣嘢叫 iTwin event 呢一個啦。咁點加嘅咧？如果你未加，你可以咁樣 add component iTwin event 呢個，咁就可以加到落去噶。咁我頭先加咗，所以依家鋸翻佢先。咁呢個 iTwin event 我嚟做乜東東嘅咧？佢就係可以將你嗰個 object 咧去移動嘅。首先揀個 event type 先，我哋係 move at。move at 嘅意思即係話將呢一個 number 加落去你嗰個 position 嗰度，叫做 move at 啦。咁咧我哋加邊個 position 咧？加2set 個 position， 因為呢個藍色箭嘴就係代表2set 嗰個軸心嚟嘅。我哋加喺呢度。我哋咧就加 0.1 咁樣，佢就會咁樣喐嚟呢邊啦。咁然後咧佢就唔會停喎，我哋可以令到佢咧 loop 嘅喎。咁你整一個 loop type， 着咗呢一個 loop type， 就話我哋要佢 loop。loop 有2種喎，有 ping pong 同埋 loop。咁我哋揀 ping pong， 即係去到左邊又翻返去右邊，去到左邊又翻返去右邊，咁啊 ping pong 咯。
然後 loop 咧就係咁樣氹轉，跟住個 ease type 即係話佢個幅度轉變，我哋用 linear 啦，即係線性咁轉變。有其他嗰啲 setting 嘅 ease in ease out， 即係去到尾嘅時候就慢，去到中間就快咁嗰啲，好似個 swing 咁樣嘅 ease in ease out。咁我哋就用 linear 啦，就簡單啲啦。等你容易啲 predict 佢搬去喐去邊，咁你就容易啲掟到個波入去。咁呢個咧就係 iTwin 嘅 setup 啦。我哋整咗個 Glasses Level 1至4嘅 Glasses Level 5咧，我哋都要有同樣嘅 setup 喎，因為去到第5個 level 就乜嘢 effect 都要有噶啦。咁你見到咧呢度已經 set up 咗啦，又將個 effect 0.1，ease type 又係 linear，loop type 又係 ping pong 咁樣。咁我哋注意喎，我哋加咗之後咧，我哋要熄咗呢個 iTwin event， 因為喺 level 1一開始個遊戲嘅時候咧係唔會喐嘅喎，所以我哋唔可以着咗佢住，我要熄咗佢，等佢 level 1嘅時候唔會喐，而 level 2開始咧我哋就會令到佢着翻㗎啦，用個 script 去令到佢着翻，所以一定要熄咗佢先。我哋依家要睇埋嗰個 swipe bob 先，咁咧去到其他嘅 level 咧，我哋想個 swipe bob 咧，即係呢個啦。可以喐動喎，可以將個 X 軸，即係紅色呢條咧 X 軸前後咁樣喐嘅喎。咁我哋咧就係可以照版煮碗啦，喺個 swipe box 嗰度加呢一個 iTwin event 嘅 script， 然後又記得熄咗佢啦，因為一開波嘅時候係冇呢個 effect 嘅，去過咗關去到 level 2以上先會有呢個 effect， 所以要熄咗佢啦。然後我哋又係着咗 X， 因為紅色係代表 X 嘅，着咗 X， 然後咧就話要佢負 0.3， 今次點解要負咧？因為佢係向呢個方向反方向咁樣喐 0.3， 我哋想佢，然後翻轉頭，所以係負 0.3 唔係正 0.3。如果你入咗正 0.3， 佢就去咗後邊，咁就冇效果，因為個波會跌咗落去，你塊板都撞唔到佢。好，跟住我哋都係 ease type 啦、linear 啦、loop type 係 ping pong 嘅。咁呢兩個咧就係唔同 level 嘅時候會用嘅 combination， 令到個遊戲更刺激嘅。好，依家我哋翻返去個 score Manager 裏邊先 ，Score Manager 裏邊嘅 Unlock Event。好，咁我哋話咧，第一個 element 就係屬於 Level 1噶嘛，所以你 Level 1儲夠分咧，佢就會 Unlock Level 2咯。咁我哋將呢個 Unlock 嘅動作擺喺 Level 1呢度啦，就首先加一個 action 先，然後個 action 咧就要有個物件去控制噶嘛。咁我哋今次譬如喐個杯先，所以我哋個 action 咧就係喐我哋嘅 Glasses 1至4啦 ，level 1至4。我哋開翻個 Glasses level 1至4，即係呢度啦，係啦 ，Glasses level 1至4 ，OK。咁我哋又將個 Glasses level 1至4搬過嚟啦，搬落去呢一個擺 object 呢度地方，寫住 none 呢度放手。咁你撳一撳佢，你又見到佢其實係指住 Glasses level 1至4嘅。然後佢可以做啲咩 function 咧？佢就係做嗰個 iTwin event 嘅 script 啦。咁你撳呢個 script。咁呢個 script 咧，我哋係只要 enable 個 script 佢就會喐噶，因為我哋頭先熄咗佢嘛。我哋依家用呢個 bool enable， 即係剔翻着佢，佢就會喐噶啦。咁剔翻着佢咧，呢度都要撳翻個 tick， 代表剔翻着，因為同一個 function 可以熄咗佢嘅。咁你要着翻佢啦。好，跟住咧，當由 level 1跳去 level 2，level 2咧就會喐噶啦個杯。level 2跳去 level 3嘅時候咧，我哋就唔想佢又喐個杯，我哋想去喐後邊嗰個 swipe board。咁所以咧，我哋就由呢度撳加啦，加一個 action， 然後我哋就喺呢度揾翻個 swipe board 呢一度搬過嚟呢度啦，就話我哋要個 swipe board 做一啲轉變啦。咁又係用個 iTwin event 咧，又係 bool enable， 又係剔咗佢啦。咁咧，我哋要記得熄翻嗰個 Glasses 1至4喎，因為你唔喐佢咧，佢仲喺度着咗嘅喎。因為我哋話 Level 3唔想個杯喐啊嘛，淨係喐嗰塊板啊嘛，所以我哋又要加多個 action 去熄咗個 glass 啦。咁我哋將個 glass Level 1至4搬翻過嚟，然後依家咧我哋又用翻個 iTwin event 啦 ，bool enable 啦，跟住就熄咗佢，係啦。咁即係話咧 level 1跳去 level 2嘅時候咧 ，unlock 咗 level 2咧，我哋就將個 glass 嘅 iTwin enable 咗佢，然後由 level 2跳去 level 3，
我哋就將個 Swipeboard enable 咗佢 ，Glass 咧就 disable 咗佢，等佢淨係喐到嗰個後邊嗰塊尾板。Level 3跳 Level 4，咁我哋又點咧？我哋今次咧就想佢個杯又喐，嗰塊板又喐啦，咁就更加刺激啦。所以我哋就呢度要加2下啦，因為2個 action 啦。第一個 action 咧就係將個杯着咗去，第二個 action 咧就係將嗰個 Swipeboard tick 埋呢2個 box 就代表着咗咁解啦。好，跟住最後一關，當佢儲夠分跳去第5關嘅時候咧，我哋就做第二啲嘢啦。嗱，我哋話1至4關咧就用 Glasses Level 1至4，第5關咧我哋就用 Glasses Level 5嘅。咁啊 Glasses Level 5咧點樣去控制佢出翻嚟咧？我哋都係用呢個 Score Manager 呢個 script 嘅。咁我哋咧就由第4關跳去第5關嘅時候咧，我哋就加多一個 action， 就係要將嗰個 Glasses Level 1至4首先熄咗佢先。撳一撳呢個 Glasses Level 1至4啦，搬咗過嚟啦。然後我哋就要熄咗佢。點樣熄咧？就用個 Game Object Set Active 呢個撳呢個，然後呢度咧就熄咗，咁就係代表熄咗 Glasses Level 1至4啦。跟住我哋加多個 action， 就係將 Glasses Level 5咧搬過嚟，就要着咗佢啦。今次我哋就着咗佢。好啦，然後最後啦。Level 5去翻 Level 1喎，因為已經完晒個最高 level， 翻轉頭啦嘛。咁其實就唔使做嘢嘅，因為即係等於個遊戲一開波咁樣，其實係乜嘢都唔使做。好，跟住咧就有個叫 Game Over Event 啊，即係話個遊戲個 level 完咗啦，你掉晒12個波啦，就走咗嚟呢個 Game Over Event 嘅。咁佢要做乜咧？佢又做2樣嘢嘅，即係好簡單，我哋撳2下加。第一樣嘢咧，我哋就要將個 game playing 熄咗佢。咁我哋依家玩完咗啦嘛，所以玩緊嗰啲 object 我哋要熄晒佢，等佢唔好再喐咁樣。咁我哋就撳 game object set active， 然後呢度咧就唔好 tick， 呢度有得佢 blank， 咁就係 disable 咗嗰個 game playing 呢度啦。撳一撳啦，呢個係 show 住 game playing， 即係 game playing 將會被 disable。然後咧同樣道理咧 game over 咧，我哋就要將佢 enable 啦，將個 game over 搬過嚟呢度。依家整住 game over， 我哋就用翻同一個 function game object， 然後 set 佢 active。今次我哋就 tick 咗佢 enable。咁即係話咧個 game over 個遊戲玩完之後嗰3粒掣咧俾你揀，繼續玩定 quit 嗰3粒掣咧就會 show 出嚟啦。呢個就係 game over event。下一個咧就叫 one event， 即係你贏咗啦，贏咗有啲咩好嘢咧？除咗播聲之外，播聲佢就會自動播噶啦。嗱，上面呢啲聲咧，你係唔需要加喺嗰啲 event 裏邊嘅，因為佢係會自動播嘅呢啲聲。贏咗啊、輸咗都會自動播嘅。咁除咗自動播呢啲聲，你仲有啲咩 action 要做咧？其實就冇乜 action 嘅，因為我哋冇做啲特別嘢，所以就呢度我哋可以空咗佢，唔使理佢啦。OK， 咁呢度就講完啦。我哋依家可以用 File Play 走入去個 Metaquest 3嗰度測試啦。除咗 File Play 之外，你仲可以用 File Build and Run 將個 APK 檔案整出嚟，然後永遠裝落去你個 Metaquest 3嗰度，咁就可以離線玩啦。好，今集到呢度為止啦。希望你中意我介紹嘅遊戲製作方法同埋我個萬能嘅 VR Game Script。如果你都喜歡呢一類嘅 VR教學短片，請你支持我嘅頻道 BillyC DIY， 可以訂閱、按讚、留言、分享同埋撳下個鐘，下次出片你就會知道啦。多謝大家收睇，拜拜。